有邊啲錶你係一定唔會買嘅咧？嗰隻肯定就唔會買啦。係。Yo， 大家好，歡迎嚟到 Aristo 嘅 podcast 節目 Watch and Roll 啊！咁今集咧，我哋邀請到 Independent Brand 嘅收藏家，再兼 The Horology Club 嘅 Co-founder Jonathan 咧，上嚟同我哋吹下水，講下錶嘅。Hello Jonathan。Hello。今日帶咩錶啊？我帶緊我哋自己嘅品牌叫 Earthing Company 啦。咁其實呢隻係我哋嘅陶瓷錶，然後呢隻係特別版藍砂石。呢個係你自己創立嘅一個 micro brand。係上年8月尾 launch 嘅品牌。同埋呢隻個盤都好特別喎，嗰個閃靈靈係咪沙金石定係藍砂石？藍砂石。其實係人造玻璃嚟嘅。明白。交翻俾你先，呢隻錶我淨係一陣間慢慢講。好。其實今日揾你上嚟咧，最主要想同你講下，其實咧我知你玩 independent brand 多啦，即係想講下獨立製錶同呢一個 mainstream brand 咧之間有啲咩分別咁樣嘅。咁我都知道你今日帶咗啲收藏上嚟同我哋分享啦，大多數咧都係一啲 indie brand 嚟嘅。咁不如分享一下你嘅收藏啦，邊一隻對於你嚟講係最有 story 嘅咧，即係最有故事性、最有紀念價值嘅咧？紀念價值就肯定係呢隻㗎啦。咁呢隻點解咧？係我哋最近期可能我收到最新嘅一隻錶啦。其實係我哋The Horology Club 同一個獨立品牌 Anderson Genève 做嘅一個 special series 嚟嘅。咁我哋就做咗呢個 series， 就攞咗佢啱啱45週年嘅一個 case 啦，叫 Communication 45啦。咁然後就做咗少少特別嘅 customization。咁點樣咧？就係攞咗個殼，攞 tantalum 同埋 platinum 做咗一個 two tone 嘅殼。咁所以其實你會見到個殼個前面個 bezel 同埋後邊嗰個 bezel 咧，其實係有少少色差嘅，同中間嗰個位，因為佢 tantalum 本身係比較深色少少，有少少灰灰藍藍嘅顏色。同埋中間嗰個珐琅面咧，其實就係特定就每一個 collector 都可以自己揀佢自己嘅顏色啊、設計啊、畫。咁我就揀咗一個皇后鎮再配一個熱氣球。咁點解咧？咁因為我自己就喺2015年嘅時候咧，唔好講錯。2015年嘅時候咧，我就喺呢個時候就同我太太嗰時未婚妻啦，就女朋友啦，就去咗皇后鎮，咁我同佢求婚，咁我就搭咗呢個熱氣球，咁所以呢個就代表住我哋個時刻。哇，好浪漫喎！咁唔係，其實攞咗呢個藉口先可以買到隻新嘅錶嘅啫。OK， 即係要通過呢個 permit。係啦，咁有咁嘅藉口咁啊，冇得唔買啦，係咪先點啊？咁呢隻 Anderson Genève 咁即係其實係 unique pieces 嚟㗎，即係你所有嘢都係 involve 咗你嘅 design 喺入邊，做咗12隻。其實我哋 open series 嘅，咁我哋訂咗幾隻啦，咁我仲係 open 嘅，都可以再訂嘅。咁個 common 嘅 feature 就係個 case 會一樣啦，個外圈係一樣啦，中間個珐琅啊、個 design 啊、佢啲你選擇 World Time 嗰啲城市咧，都會係 unique to 每一個人嘅。咁所以12隻都會係 unique piece 嘅，你可以自己設計一個獨一無二嘅錶，你現代係冇乜品牌可以俾你咁做。然後呢個品牌仲要一年佢嘅製造量係講緊40-50隻。同埋比即係我嘅諗法，我覺得比起現代有珐琅面嘅 World Time 嚟講，其實佢個價格又唔係算太貴，都叫做合理。咁所以總括嚟講嘅時候，啲 collector 啊都好 enjoy 嗰個過程。做到最後嘅時候，咁佢又會首先俾你睇下每個 step 啦，例如你個珐琅嗰啲金絲啦，佢幫你揀嗰啲 mother of pearl， 你揀邊塊啊？後邊你見到個 rotor， 其實我哋個 rotor 個舵咧都係 customize 嘅，咁我就揀咗一隻用紫紫地嘅，其實係用燒嘅方法，用啲黃金變咗紫色。所以係黃金燒出嚟嘅一個顏色嚟嘅。係啦，咁然後你個舵上面個 pattern 又係可以揀嘅，咁所以其實成個過程嘅時候咧，你每一個 customization 嘅時候咧，個品牌都會 send 俾你睇到佢嗰個每一個 parts 個程序，咁所以你真係會見到由 A to Z 成隻錶去製造嘅過程，所以都幾 satisfy。但係成個過程你需唔需要飛過去同佢溝通，定係全 online 咁樣？其實係可以 online，咁但係我每年都有定時定候飛瑞士，咁所以我都有
去同佢見面之後見到實物嘅，但係其實傳承 for 某啲 collector 係可以傳 online。OK，咁所以呢隻錶就代表咗你同你太太嘅婚姻啦，同埋 The Horology Club 結合嘅一隻錶嚟嘅。同埋同個品牌個關係咯，其實原本點樣開始都係幾年前visit 咗呢個品牌，見到佢做嘅嘢嘅時候，咁之後就開始有呢個諗頭，之後就傾下嘅時候就覺得好似幾得意喎，因為佢同埋佢又未試過用 tantalum 乜鈦金屬去做嘢啦，咁所以咪好多時候呢啲獨立品牌其實你揾佢做一個 custom piece， 其實好多時候佢哋不單止會睇下佢同你嘅關係好唔好啦，佢都想睇下你俾佢嗰個嘢有冇挑戰性。其實呢啲小眾品牌其實好多時候，如果你挑戰佢嘅時候咧，你挑起佢條癮咧，佢就更加想同你做呢樣嘢。佢就幾得意喎，我未做過咁樣。佢冇同你講中間有啲咩困難啊？其實用鈦金屬最難係個打磨，有好多品牌都近呢幾年開始做到啦，即係 FB Jordan 亦都做到啦，Moser 啊。但係好多時候呢啲鈦，你見到佢打磨嘅時候咧，好多時候可能噴砂或者拉絲，好少係會做到純拋光。咁所以做到純拋光嘅時候咧，嘅品牌係唔多，所以個困難係大嘅。同埋我好中意佢呢個叫做水滴型嘅 Lux， 係佢好特別，好古典。Raindrop tier 係 Lux 係比較舊啲嘅錶先有啦，有好多現代嘅錶係比較少啲特別嘅 Lux 嘅設計。同埋呢個 brand 都專玩係 World Time。係啊 ，World Time 其實以前都Sven Anderson 佢都喺 PP 做咗9年，都係專門係做佢哋嘅 World Time。係。咁所以其實我嘅諗法都會覺得佢而家嘅 World Time 係延續咗 PP 嗰啲 World Time。所以啲設計啊，嗰啲 proportions 啊，我都覺得佢係做得幾好。所以如果俾你 prefer 即係 PP 而家嘅 World Time 同 Anderson Genève 而家嘅 World Time， 你係 prefer Anderson Genève？ 係肯定嘅，我都冇得比，即係論個 proportions 啦，個尺寸啦，而家 modern 嗰啲法郎嘅 World Time PP 都40點幾 mm 啦，唔會係我會查。嗱咁講起 PP 啊，我知道你呢度仲有一隻錶嘅 watchmaker 係以前喺 PP 度做，就係呢隻洛克 Ferrier。係。不如講下呢隻錶啊，都係 custom made 嘅喎。係咁啊，Laurent Ferrier 佢自己就喺 PP 做咗37年啦。咁佢嗰陣時就好似做到 head of product。咁其實佢都係我好 worship 嘅一個 watchmaker 啦，因為其實佢都係有份做。嗰陣時有份搞 Nautilus 啦，咁啊 Laurent 就出咗嚟就自己 set up 自己嘅 brand 啦，咁然後佢個 brand 嘅 design 啊嗰啲 inspiration 啊好多都係 PP 嘅延續，即係佢嘅 design cue 可能係未必係好 loud 啊，你會見到其實係好斯文 close 啲嘅時候，其實原來係有啲小細節位喎，即係個 case 啦，呢個 case 係佢哋嘅 classic case 係冇一個位係有角嘅。好圓潤嘅成個感覺，係啦，同埋佢啲 proportions 係好 work 嘅，所以你其實 dimension 係40 mm， 大順手其實係38、39。咁啊，然後佢啲手啊，你見到佢嘅手嗰個做工啊，好 3D 啊，跟住好薄、好幼、好長，所以樣嘢佢都做得好好。你見到佢嘅機芯啦，機芯亦都係用咗個 micro rotor 嘅設計，咁所以樣嘢嘅時候，其實我覺得靚嘅打磨、靚個 case，同埋一個比較斯文嘅 design 嘅時候，其實係 PP 而家現有應該有嘅嘢。係。咁所以我 LF 同埋 Anderson 而家就係延續咗 PP 應該有嘅 design。其實我第一個最中意嘅品牌其實 PP 嚟。但係之後就轉咗落去玩 indie brand。係啊，跳咗去就出唔翻嚟啦。真係。OK。咁呢隻錶係我哋同LF 個關係都識咗好多年嘅時候，只要有一日我就有個諗頭想做，亦都係 tantalum 啦。tantalum 其實係我最中意嘅 metal 嚟嘅，因為超係好平。但係你要點樣去 machine 佢嘅時候咧，係好難、好複雜。即係製作工序係好難。製作工序同埋整完之後咧，其實佢唔係好，佢唔揚嘅。即係你望，如果你唔識錶或者你都望落去好似鋼咁啫嘛，好似 titanium 咁啫嘛。但係其實你望真啲，其實係個色係有少少暗黑啲嘅，暗藍深色啲。咁所以其實我覺得都有少少可能 represent 我自己對錶嘅 approach 咧，就係我唔想啲嘢太過
咁係咯，咁招搖啊，同埋個機芯都係用咗個 Rose Gold Sandblast。咁所以其實個面殼同埋個 movement 都係 custom 嘅，所以真係獨一無二，所以我都覺得幾特別。好襯你，我覺得呢隻錶佢戴上手，雖然佢黃，即係你係黃黃地、金金地嘅個面，但係佢係有一種 subtle 嘅感覺，即係又唔會話好撈，但係又有少少 texture 喺個錶面。咁啊，第三隻不如講下你手上你自己創立嘅呢個 brand 啦，因為你玩咗即係一排 indie brand 之後，到你真係創立一個 brand 嘅時候，係有啲咩心路歷程咧？即係玩錶同真係整一隻錶出嚟，究竟係有啲咩分別咧？其實你玩錶玩咗咁耐嘅時候咧，你會知道你自己嘅 taste 係有啲咩，即係啲中意玩錶見到嘅細節位咧，可能開始會忽略咗，例如啲比例啊，個針嗰隻手夠唔夠長啊，搭唔搭住呢條線啊，呢啲係你要玩一段時間你先會 care 呢樣嘢。冇錯。點解啲人成日話以前嘅錶係靚仔啲咧？點解咧？係因為啲比例啊嘛，即係可能你嗰啲4幾年、5幾年嗰啲 vintage 錶硬係有種除，咁除係咩咧？比例同埋可能設計上比例可能要 suit 啲而家可能啲人普遍上比較大份啲啦，或者可能佢想 sell 去美國啊或者外國啲人係比較大份啲嘅，呢樣嘢咪要整大份啲咯。點解我哋唔可以將舊嗰啲錶嗰陣除變咗去現代化，然後將佢亦都可以喺就算你係唔同嘅價錢格入邊，你都可以揾到一個你中意玩嘅錶咧。咁所以我哋嘅品牌個理念就一定要將 vintage inspire 啦，同埋個個都可以 accessible 嘅錶。咁所以我哋嗰啲錶全部都要俾人哋覺得哇抵喎，即係例如性價比，always。咁我哋嘅品牌就首先第一個 collection 就係 focus on 陶瓷啦。咁我覺得陶瓷一個 perfect 一個完美嘅 material 去現代化啲舊版嘅設計。以前呢啲錶係冇陶瓷噶嘛，咁你陶瓷係一個淨係現代先有嘅物料，又可以防刮啦，又可以整唔同嘅顏色啦。你鋼你可以噴色，但係會甩噶嘛，你都見到 PVD over time 好易花，好易甩咗。陶瓷就唔同啦，陶瓷就可以咁，但係陶瓷好多時候品牌可能收比較貴嘅價錢，但係我哋覺得陶瓷嘅打磨都好重要，例如拉絲啊、拋光啊。有啲品牌可能純拋光整個陶瓷可以變得好似好膠，冇錯。咁所以我哋覺得拉絲配拋光咧係比較難做嘅。咁啊，你見到可能 AP 嗰啲 Royal Oak 都做得好好啊。咁但係好多時候你見到呢啲產品都可能收好貴嘅價錢，不如我哋去試下做呢樣嘢啦。咁我哋就見到呢個第一個 collection 咧，就見到佢個 style 都比較復古少少，一個 size 可能我哋38短腳，咁但係全部比例咧都做得好對稱。呢個今日打緊嘅係特別版嗰個藍沙石啦，咁就可能 move away 少少。同埋第一個 collection 係 more military 啊，即係軍 field watch 啊，咁呢個就可能比較 daily sporty dressy 咁樣。其實我見到隻錶都有少少似 inspire of 以前 IWC 嗰種嘅飛行軍錶。係咪有呢一個嘅概念喺度？肯定啊，因為我哋第一個 collection 其實原意就係想話如果滑雪嘅時候可以戴啲咩錶咧？滑雪你即係旅行啦，去日本滑雪啦。咁我中意去日本去滑雪嘅時候，咁你首先你隻錶要夠平啦。你唔想整唔整唔見啦，你肯定要防水啦。同埋你要肯定要最緊要係咩咧？係要型啦，型就係咁即係代表要整到可以唔同嘅顏色，因為你滑雪嘅時候你會有唔同嘅顏色嘅衫噶嘛，要襯個 outfit 噶嘛，要擺晒 IG 噶嘛。咁你滑雪嘅時候即係唔需要 complication 啦。咁其實你淨係需要有好容易睇到，咁肉眼睇到時候咁一定係 pilot watch 啊 field watch 最簡單見到時間清楚。咁所以我哋嘅設計好多個理念上，咁最好嘅 field watch 係咩？In the past 我哋覺得最好嘅 field watch 就有 IWC 嘅 Mark 11啦。咁我哋咪攞咗去嗰個嗰啲 inspiration 咧，我哋點樣可以 redesign 佢？係咯，個秒針我覺得有心機嘅。係啊，有啲見到你嗰個圓圈係專登要對應翻落你嗰個 logo。係啊，要搭住嘅。咁所以呢啲即係想俾到一個中意 J 錶玩錶嘅人會 appreciate 嘅嘢，但係都唔需要好貴。係。就任撞任掉去玩，即係你可以去旅行，咁你可以 enjoy 到個錶，咁我去游水去玩嘅時候，咁呢啲咪我又可以 enjoy 我嘅儲錶嘅樂趣，亦都可以有個價錢就 OK 啦。咁我祝你個品牌越嚟越成功啦！睇完
你手上嗰隻 micro brand 即係你自己嘅 brand 啦，睇完兩隻嘅 independent brand 啦，我見到側邊有兩隻 vintage 喎，點解會有 independent brand 但係又會有玩下 vintage 呢樣嘢咧？為玩任何一個 hobby 嘅時候，你一定係要俾自己去 expose 去唔同嘅 category。即係好似你冇可能話你中意飲紅酒，淨係飲 Lafite 嘅，即係你一定係要嘗試唔同嘅嘢嘅。紅酒又要試下啦，白酒又要試下啦，你舊嘅出名又要試下，細嘅嘅酒莊又要試下，你乜嘢都試下。咁我覺得你玩錶你冇可能唔玩 vintage 嘅，因為好多嘢都係 inspire of 以前。Exactly。咁以前嘅錶嘅時候有佢以前嗰陣除以前嗰陣味道，咁你要去嘗試去睇下，咁你先可以去知道自己中意啲咩噶嘛。係。咁所以我到今日就帶咗兩隻我比較中意嘅 vintage 啦，第一隻VC 嘅1940幾年嘅 VC 啦。咁其實佢係算係嗰個年代係算係比較大隻嘅35mm。係。可能而家會覺得比較細啦，但係35mm其實聽起上嚟可能會比較細，但係其實因為嗰個年代係好興玩啲特別少少嘅 lux，我都唔知呢個 lux 叫咩名。kind of 少少牛角，但又唔係完全牛角。係咯，因為佢甩咗落去，唔知點樣。我覺得嗰時見到都幾得意啊，同埋嗰個年代黑面係好少有，好少見。我而家都覺得其實呢啲 VC 係仲有金，同埋嗰個年代嘅時候咧係好抵買嘅。因為其實你只係將個名個標盤嘅名轉係 PP 嘅話咧，即刻3倍價。真係嗱，你黑面啦，黑面金針。即刻 PP 3倍價錢，同埋其實嗰個年代嘅 VC、PP、AP， 其實佢哋嗰啲 supplier 係同一個 supplier。冇錯，所以其實喺嗰個年代，你可以見到佢哋三大品牌，其實佢哋嘅 design 其實可能係差無幾，可能有少少唔同，但係可能就係因為 supplier 係相同，所以就變相佢哋嘅錶其實係有相同嘅 DNA 喺裏邊。其實你真係拎走個 dial 嗰個 logo， 其實你真係睇唔出係咩品牌。我自己比較中意玩 time only 嘅錶咧。但係嗰陣時呢隻 VC 喺邊度揾到翻嚟咧？我喺上網掃 IG 見到之後，係 from 一位 collector 嘅。唔係係有個 dealer 喺歐洲嘅。係。咁啊，有時weekend 嘅時候飲醉咗酒冇咩做啊，瞓前喺度掃下 IP 咁啊，好似幾靚喎。咁之後好似有咩撳佢 website 咁啊，之後無啦啦就 message 佢咗好多買啦咁樣。中間有冇啲有趣位咧？即係買賣嘅過程。咁我又冇嘅，因為我自己喺歐洲都識有啲朋友係做歐洲 dealer 嘅，咁所以咧咁通常呢啲時候我都如果見到咩時候，我都彈俾我個 friend，因為 vintage 我其實唔係好熟嘅。咁我都會彈俾個 friend，你覺得點啊？你 O 唔 OK 啊？咁你可唔可以幫我睇？咁同埋佢哋通常啲 dealer 同 dealer 之間咧都會有個即係多啲 trust 嘅。係。咁然後同 dealer 之間係有個 dealer 之間嘅價嘅。同賣出俾街嘅價又唔一樣嘅。咁所以我都會揾我個歐洲 friend 去 dealer 係幫我去傾呢單事翻嚟嘅。係。咁所以都幾 smooth 嘅。所以出外要靠朋友嘅真係。出外靠朋友肯定嘅。玩錶都要靠朋友。玩錶肯定要靠朋友。OK。咁之後。第二隻 AP 喎，好少見嘅一個 square 嘅 Royal Cross 嚟嘅。係，咁首先我講一講呢個 Royal Oak Square 呢個設計啦。咁呢個其實係唔係 Gerald Genta 嘅設計嚟嘅。係，其實佢係應該係內部可能啲人再 extend 佢設計啦。咁我點解中意呢設計咧？其實我覺得 Royal Oak 肯定大部分咧，其實未必係玩嗰個 case 個 bug 嘅，其實係玩個 bracelet。條 bracelet 先係最正嗰支嗰個柱嚟嘅。咁然後我覺得呢個 design 不單止 extend 到嗰個 bracelet 真係 fully integrate 啦，佢連嗰個 bracelet 嘅 design 都擺埋落嗰個 case 度。你見到 case 中間嗰度咧都有兩坑咧，兩坑咧其實係 extend 咗個 design of 嗰個 bracelet 嘅。咁然後平時嗰個 background 係冇嘅。同埋我都覺得 Royal Oak 正就正在咧，一定要夠薄。係最正嘅咧係15202啊、16202啊嗰啲最薄嗰啲啊嘛。咁嗰個年代用 quartz 先可以俾你做到最薄。咁 Royal Oak Square 有邊幾個 model 咧？其實有6009啦，同埋6005。6009同6005有乜分別咧？6009咧就係細啲嘅，就係呢個 case size。呢個就係細啲嗰隻。呢個係6009個 case size。case size。
6005咧就係大隻啲嘅，咁但係6055咧有咩好咧？就605嗰個 bracelet 咧係闊啲，okay. 因為佢係大隻啲。咁但係6009個 bracelet 咧就係幼啲嘅，特別去到呢度咧係會好幼，變到好似有少少好似女裝錶咁樣嘅。佢係一個 in between 嘅一個 model 嚟嘅，又係過渡嘅。係啦，咁其實攞咗6009個 case 啦，同埋攞咗6005個 bracelet， 咁就兩樣嘢都合體咗。咁通常你點樣見到咧？就會6009同埋605咧係冇 date window 嘅，呢個係有 date window。係啦，咁所以咧我就揾咗好耐，喺近呢幾年嘅時候咧，鋼嘅時候咧，我知道佢做咗12隻，係金嘅時候咧就淨係做咗5隻。咁鋼嘅時候咧，其實係都係近可能幾年前嘅時候，我太太喺 IG 掃到揾到個 listing 嘅時候，我見到正喎，咁佢就 flag 咗，咁我就即刻買咗。係買完之後咧，我就喺度揾嘅時候咧，就發現原來有個金嘅喎，全部得5隻。咁之後我有個朋友就因為我揾到隻鋼嘅時候，佢又真係揾到隻金，俾佢揾到。係咁我就喂，你賣俾我，即係我唔買啊，我即係。大鑊啦！我得翻4隻要揾出嚟，咁我4隻點揾咧？咁揾幾都揾唔到。咁啱上年又係我太太，喂，你太太好旺喎！佢成日幫我揾錶翻嚟，所以真係多謝佢。佢又係喺一間 auction house 揾到呢隻嘅 listing， 係。然後呢隻嘅 listing 咧，個 auction house 寫咗係6009，即係佢唔知道，佢唔知你係 special 嘅。咁所以又咁啱俾我可以 minimum bid 中咗個翻嚟嘅時候咧，係咁就買咗啦。哇！所以夢寐以求真係好可遇不可求，係好 lucky 嘅一個 sign 嚟。好 lucky 嘅 sign 啊！係啊，嗱咁不如問你一個問題啊。咁即係你玩錶玩咗一段時間啦，其實喺邊一個位咧係令到你踩入咗 independent brand 呢個坑嘅？即係通常大部分人玩都係開始Rolex、AP、PP， 即係 mainstream 嘅 brand。但係你邊一刻開始係入咗去 indie 呢個界別？都好早啊！我可能第二隻錶已經踩入 indie 啦。我由頭到尾都係會中意買啲人哋認唔到嘅嘢。咁所以好早以嚟嘅時候 indie 都已經係有一個好大嘅吸引性㗎。所以其實你本身揀錶或者本身買嘢嘅態度都係揀啲小眾 niche 啲嘅嘢，我中意。係啊，咁我哋即係男人老狗有幾多機會真係可以自己 express 自己嘅性格咧？你去着個衫都係咁樣。咁所以其實我哋又比較少帶 accessory 嘅。咁你中意有 accessory 啊，同埋仲有呢啲唔平嘅話，係啊，即係有時10幾20萬隻錶嘅時候，咁你都想有一樣嘢係可以即係 represent 到你自己，代表到你自己嘅性格㗎嘛。咁所以我覺得成日嚟去，如果你買完個設計同成日同一係同人撞錶，一係同人做品牌嘅時候，你都會覺得好似全部都一樣咁樣，你冇咗特別性。係。OK，咁你 mainstream brand 有買過啦，即係又喺鋪貼嗰啲買過啦 ，independent brand 都買過啦。咁其實你覺得 independent brand 同 mainstream brand 兩個嘅購買體驗，即係買錶嘅時候有啲咩唔同咧？都有好大嘅 range。係 mainstream brand 通常咧就好一個成交咯，去你想要中意邊隻落訂收你錢買。OK， 即係你使到咁多錢啊嘛，請你食個飯，帶你去邊度，即係一律一樣嘅。range on indie 嘅時候咧 ，indie 都有分大 indie 啦，比較大 indie 即係我哋可能嚟講 Moser 啊、Chapek 啊、Parmesan 嘅比較大型少少 indie 咧，亦都有啲可能比較小眾啲，可能MB&F 啊、Lone Ferry 啊，再小型啲可能講一年做幾多隻 Anderson Geneva 啊、蕭金片咯，呢啲係再細嘅，咁你都有一個 range of experience 嘅。咁大型嘅 indie 其實 Moser 啊、Chapek 你都可以去貼買，即係個 experience 都係。同埋你未必係真係同嗰個品牌背後入邊嗰個創造人真係可以建立到一個關係咯。即係我問你 Moser 個 watchmaker 係邊個啊？唔會知道。但係如果我去 Anderson Geneva 或者我去 Lone Ferrier， 你好多時候你個經驗可能變咗就係你去直情去瑞士。去 visit 佢嘅 workshop， 同佢坐低，食個晏晝傾下偈，睇下佢個 workshop 係點樣做嘅，佢啲嘢，即係你會了解多咗咯。同埋你會真係 through 嗰個過程去同佢可能 build 咗一個 relationship。
咁就變咗好似識多個朋友咁樣。同朋友之間，咁我支持你，我覺得你個 work 做得好㗎，咁我咪買隻錶咯。咁嗰個過程係完全唔一樣。OK， 你點樣睇？即係點樣睇而家啲 mainstream brand 咧？即係例如 AP 啊、勞力士啊、PP 啊呢一類型嘅 mainstream brand 啊？都有一個 range 嘅。我覺得 mainstream brand 雖然我自己中意 indie， 亦都唔係話唔好嘅。只不過 suit 我自己嘅 preference 咧，其實 mainstream brand 都有好多好嘅。For example 嚟 Low 啦，你係無可否認佢嘅做工真係好好嘅，即係佢個不論佢個 reliability 啦，佢嘅防水性啦，佢個設計個 iconicness 啦，同埋其實 in terms of 你零售價買到嘅嘢，其實都相對上係好合理嘅。係，再加上即係你玩錶嘅時候咧，你無可否認你都要係會考慮到佢會唔會保到值，或者你可唔可以有一日佢個流動性你賣得出去嘅時候咧，咪賣唔到錢。其實 Low 咧同埋大品牌俾到你嘅嘢就係有呢一個嘅信心。例如隻錶爛咗、壞咗，你永遠都知道 Low 係會有個 service centre 可以俾到你嘅。係 Indie 嘅時候，其實你都有個風險。如果個品牌幾年後唔存在，你錶爛咗，咁邊個幫你整咧？咁樣其實係有啲咁嘅風險嘅。但係我又覺得大品牌需要考慮嘅嘢就係你衡量佢做唔做到你中意錶嘅嘢。例如 for example， 我對錶嘅好 care about 比例啦，好 care about 設計啊、typography 啊、嗰啲字體啊，咁所以PP 啊，我覺得現代版嘅 PP 好多時候嗰啲正裝錶嘅比例可能有時做得未必咁好。AP 啊，亦都相對上亦都係同一個道理。你見到近呢幾年可能出嗰啲 remaster 啊，01同02嘅時候咧，都係比例上，我覺得係有啲唔係咁好。01個時候佢做咗隻 vintage inspired 嘅 chrono 40mm 大，呢個都已經唔係問題，但係佢個口身係15mm，仲係用自動托。咁其實我又覺得點解要咁做咧？其實你想做一個復古嘅 style 嘅話，你係越薄越好噶嘛。係。咁你15mm 40，咁又其實有啲唔 make sense。所以對你嚟講 ，indie band 俾到你嘅就係個誠意度，即係所有嘢都執得再正啲喺設計上，同埋個體驗上。咁但係亦都明白嘅，咁可能大啲嘅品牌，可能佢有好多嘅考慮因素啦，即係例如可能有投資者啊，有佢哋需要 cut cost 啊，或者可能覺得我哋好多成本，我哋未必可以抌咁多成本落去去 develop 一個機芯啊。咁對於你嚟講 ，independent brand 嘅定義係點樣咧？即係點樣先為之係一個嘅 independent brand？ 其實 independent brand 都有好多唔同嘅定義。其實有啲人就會覺得佢本身係可以獨立，係冇一個即係唔係一個 group 咁樣嘅。例如 Richemont 啊或者 Swatch， 咁佢旗下嗰啲品牌就未必係 independent 啦。亦都有個 definition 就會係 independent 要係佢本身嗰個 watch 嗰個 brand， 佢做嗰啲嘢係唔需要 depend 落 supply chain。咁其實理論上嘅話，其實如果你用呢個 definition 嘅話，其實可能 Laurent Ferrier 啊呢啲品牌其實佢都有，因為佢有個 supply chain on rely on 咧，其實佢都唔係 independent，佢都係 dependent on 佢嘅 supply chain。冇錯。咁所以睇你點睇佢嘅 definition 啦。我自己係覺得就冇睇得咁 strict 嘅。其實我覺得 indie 係 more like 一個品牌可以俾到我感覺係佢可能未必 spend so much time on marketing 啊 ，on distribution 啊 ，retail 啊，可能 spend 多啲時間可能 develop 自己嘅機芯設計啦、case 設計啦，咁我都覺得都算可以算係 indie 嘅。OK，所以今日呢個互動環節咧，我就準備咗3組錶俾你。OK。一組就係 indie brand 啦，咁另一組咧就係 PP 嘅 vintage 同埋 modern 款，第3組咧就係 RM 嘅手錶。咁我哋第一組開始先。好，呢度有 FP Journe 同埋 Moza 嘅。Moza 呢一隻就係 Tourbillon 加 Mini Repeater。咁呢一個 FP Journe 咧就係一個垂直陀飛輪。咁2揀1，你會揀邊一隻咧？唔計任何價錢，唔計任何價錢，我會揀 FP Journe 嗰隻啦，因為我覺得之前我都 mention 過，我覺得玩錶就係中意係儲翻喺轉捩點嘅時候，咁我覺得 FP Journe 係
represent 咗我哋近呢20-30年嘅時候咧，開始 move towards 嗰個 movement towards indie。咁 John 係無可否認係一個即係一個比較行得前嘅一個品牌。係。咁啊 FP John 係一個好 talented 嘅一個 watchmaker 啦。咁然後一個vertical 嘅 Tourbillon 係好 represent 到佢早期嘅 work。咁所以其實我 between 呢個 indie 嚟講，我覺得 historical 嘅歷史性嘅 significance 咧 FP John 係會比較代表性會高啲嘅，所以我會揀呢隻。OK。咁你又點樣睇而家嘅 Moza 咧？即係 Moza 嘅設計，佢都係玩偏向好簡潔嘅。你點樣對於 Moza 有啲咩睇法？我覺得 Moza 都有佢嘅獨特之處嘅。Moza overall 佢俾我嘅感覺係有少少好似一個班入邊你會有乖巧嘅學生咧。咁亦都有啲可能搗亂嘅學生咧，咁 Moza 就比較係中意玩搗亂嗰個學生。咁有時咧，我就會覺得，即係佢玩啲咩？近排又出咗一個 Reebok 嗰個 Pump 嗰隻錶啦，佢又會之前又會做啲咩芝士錶啊、瑞士芝士錶啊，又會做啲奇怪嘢嘅時候，咁我明白呢個可能會有少少好似即係你好 polarizing，一係就好中意，一就覺得咁我自己就未必係嗰種嘅 aesthetic， 咁但係我明白係有啲人係真係好中意嘅。咁其實我覺得都係幾好嘅，因為品牌如果隻品牌都做同一類嘢嘅時候咧，咁又冇啲創新嘅。咁所以其實佢都係一個比較特別嘅一個定位。OK，好，咁我哋 move on 去下一組錶。下一組咧就係 PP 嘅3970同埋 PP 嘅5270。咁兩個都係 Perpetual Calendar 再加 Chronograph 嘅一個功能啦。咁係一個叫做後代嘅款式同前代嘅款式。咁兩隻你會揀邊隻咧？我會揀3970啦。係Vintage 嗰隻。Vintage 嗰隻嘅原因係因為我覺得個比例上佢個 case 做得好啲啦。同埋我自己覺得5270個機芯同埋個 case 嗰個 ratio 個比例咧爭啲，如果對比起5970就可能會難啲揀，3970同5970會可能比較難揀，但係5270咧特別係而家現代佢又做咗好多即係啲顏色咧，我又覺得唔夠 timeless 啊 ，PP 俾我感覺係要好 timeless 嘅。冇錯。咁呢啲綠色啊、紅色啊、藍色咧就唔係我杯茶。OK。係啊。同埋我覺得Vintage 嗰隻咧雖然好細啦，但係佢擺咗啲 communication 入邊，反而會覺得成隻錶會精緻啲咯，成個 ratio 嘅感覺，個感覺個落差其實都有少少分別喺度。同埋 PP 個俾人感覺係比較成熟少少，可能低調少少嘅感覺噶嘛。其實你真係如果你未必玩錶或者唔識嘅時候，可能你望呢隻 PP 你都覺得未必知係咩嚟嘅。但係你比較綠色可能會比較搶眼咧，就我覺得。係啦，我覺得有少少同 PP 個一路以嚟嗰個 brand 嗰個 philosophy 有少少唔一致。OK， 咁喺功能上咧，你覺得 Perpetual Calendar 再加 Chronograph 呢一個功能代唔代表到？一定代表到嘅，但係就唔會係我揀啦，因為我肯定就唔會 set 嘅，set 都好麻煩嘅。真係。咁 move on 去第三組咯喎，咁就 Richard Mille 嘅 Battle 啦，一隻係6701。另一隻係6705，咁6701個感覺上 Titanium 就比較 raw 少少啦。咁呢隻就創新啲嘅物料就係 Cross TBT 嘅，同埋個顏色色通上都比較跳脫啲。咁啊，兩者你會揀邊一個咧？我可能會揀6702啦，因為6702俾我感覺係 fit RM 個 DNA 多啲。RM 俾人感覺係一個好即係要係好 sporty 好輕好玩嘅一個品牌，咁我覺得6702嘅時候不單止佢夠薄啦，同埋佢嘅 case 都幾 iconic。配上咗啲我啲顏色，我覺得 overall 係比較襯RM 嗰個 branding 啦。last 設計上嘅時候咧，我覺得因為個錶盤 first 我好中意對稱嘅，咁而家就6701嘅時候咧，你5點鐘見到成日係有個日期喺度嘅時候，見到個12個 size 就好似跌咗落去嘅時候，咁即係設計上個10又俾人切咗嘅時候咧，咁即係我覺得設計上對我嚟講會有啲一路望住我唔係好舒服啊。OK， 即係有少少強迫症嘅咁。係啊，咁呢個係好 personal 嘅。明白。
嗱，咁而家你最後嘅 decision 就係 FP Sean 啦、3970啦，同埋6702嘅。係。最終選擇3隻裏邊，要你揀一隻，你會揀邊一隻？可能會揀隻 FP Sean 嗰隻 Tourbillon。係，因為始終都係 indie 嘅關係，定係比較可能比較 suit 我自己中意嘅做開玩錶嘅理念啦。首先3970我係中意嘅。係。如果呢隻3970唔係 Perpetual Calendar 咧，就咁可能3940咧，可能我會揀3940，或者如果就咁 Time Only 咧，或者可能再早期嗰啲可能2526啊，或者即係唔係 Perpetual 嘅咧，我可能會揀佢，因為 Perpetual 真係實在對我嚟講，Manual Wine 嘅 Perpetual 實在太唔等使啦。係。咁然後 RM 就我覺得都正嘅，但係就唔好 suit 我個 personality 啦 style 啦。咁我到頭嚟講，我覺得 FP Sean 可能比較適合我。明白，因為我都知你本身以前都有隻 FP Sean，但係而家就唔喺自己手上啦。咁所以 FP Sean 對於你嚟講都叫做係一個比較喜歡嘅一個 FP Sean 係我第一隻 Indie。第一隻 Indie 我即係第一隻 Indie 就係玩 FP Sean。但係嗰陣時，以我所知，你買 FP 嘅時候，你係即係 FP 未咁多人識噶嘛？係嗰陣時你成交價係會低過 retail price 嘅。哦。咁嗰陣時我係覺得咁幾好啊！咁我覺得 once again 我係中意買啲冇人中意嘅嘢嘅。係。咁所以，但係而家 FP Sean 都已經去演變到係有少少overly exposed， 我覺得個個都想追嘅時候，我就唔想追嘅。明白。咁嗰陣時買 FP 啊，有冇話邊一個位係 catch 到你？即係咪一個可能玫瑰金機芯，又或者佢本身 watchmaker 嘅理念？我覺得係佢嗰個可能個 watchmaker 嘅理念啦。我見到佢做每一樣嘢嘅時候，佢都會有少少可能 watchmaking 上嘅新嘅 innovation。例如嗰陣時我買嗰隻 Chronomet Souverain， 其實個 power reserve 你見到個 power reserve 係擺3點鐘嘅。咁可能你冇玩開錶，你覺得冇乜特別嘅 power reserve 擺3點，但係其實你明白佢嗰個平時個機芯點樣去 work 擺位嘅時候，你見到啲 power reserve 永遠都唔會擺3點嘅。因為係好難整到佢嗰個位，因為佢啲嗰啲齒輪嗰啲嘢嘅時候，所以俾佢做到擺3點，然後佢個機芯又係好 symmetrical 啦，有玫瑰金嘅時候，咁成個嘢嚟講，我覺得一個 indie 佢又做到咁多，又 watchmaking 啦，亦都有一個比較新嘅一個設計 iconic 嘅設計。咁呢個係比較難嘅，唔係咁多 indie 可以做到一個新嘅一個 design， 但係你好見到佢係好肯定就係 inspired by Breguet 啊。冇錯。但係又可以好新又好 iconic 喎，咁所以 overall 嚟講，同埋 proportion 都做得好。冇錯。佢夠薄。我好中意佢個殼型咯，其實。係。同埋最欣賞佢嘅位，佢就係佢係通常都係做咗個標盤設計，啲擺位點樣，先去決定個機芯係點樣嘅。所以呢個好少watchmaker 係會咁樣做。設計行先啦。係設計行先。我覺得係難嘅，因為通常都係機芯行先。咁機芯係比較貴，去做嘅。OK， 嗱咁啊，同你傾咗一輪啦。咁你心目中其實有邊啲錶你係一定唔會買嘅咧？有冇話邊啲 brand 又或者係邊啲錶你係唔會買嘅？我覺得第一樣嘢一定係設計上要望落去要舒服啦。係，即係如果我有強迫症，我見到個設計個擺佈唔靚嘅時候咧，我唔理嗰隻錶有幾好都好，我都唔會買。要望落去要舒服啊。係。有冇例子咧 ？example 邊隻錶嘅？我覺得 AP 嗰隻 Star Wheel 嗰隻 Colt Star Wheel 我肯定就唔會買啦。係，因為其實你望清楚啲，其實佢個秒針係短得滯嘅。其實佢個 Star Wheel 啦，佢中間擺咗個秒針，然後個秒針咧個長度咧係對正咗佢個 minutes 個 track。係，佢冇對到佢個 second 個 track。個 second track 係最外圈。咁其實我一路望住嘅時候，我都會覺得。你其實個秒針整長啲咪得咯，你對翻嗰個 second track 咯，但係你又冇對到 second track， 你對咗個 minute track， 咁就，但係呢個係秒針嚟講，秒針做咩對個 minute track， 好唔 make sense。咁我就覺得，因為 AP 咁大嘅公司，你冇人一個過程production 過程冇人話，喂，其實咁又唔啱，即係對翻正咁樣啲比例，咁比例呢啲嘢又唔使收錢嘅，係，即係你咁樣 hea 我。就有啲唔信啦，
即係好唔順，因為一路望住我就好嬲㗎啦，咁我就肯定都唔會買嘅。OK，嗱咁問完你唔會買嘅錶，咁之後問你 Dream Watch 係咩喎？唔理價錢啊，最想得到嘅。最想得到嘅錶啊 Dream Watch 可能會係一隻 Carry 啦 ，Carry Voutier 嗰隻Inverse。係啊，我都幾中意嗰隻錶。點解咧？我好 worship Carry as 一個 watchmaker 嘅。係。我覺得佢亦都係好似 John 咁樣，好早期推動咗 independent watchmaking， 然後佢係好醒目咁樣。即係有個面廠啦，有個殼廠啦，佢自己機芯自己做啦，咁佢成個都 vertically integrated 做一個，咁同埋佢做嗰啲嘢啲做工都做得好好，咁所以同埋我 meet 咗佢幾次嘅，真係 very nice guy，係，咁所以我都幾中意佢呢個人同埋呢個品牌，咁同埋嘅 Carry 嗰隻 Inverse 咧係，我覺得即係你要有齊嘅嘢都有，靚殼靚膽喎。你又中意嗰個 creator， 咁其實係 OK。如果 Philippe Dufour 咧，即係你即係 Philippe Dufour 喺殿堂級嚟嘅嘛？呢一個 watchmaker，你又點睇咧？我覺得 Philippe Dufour 其實係無可否認佢啲錶佢啲打磨係靚嘅，但係我覺得對我嚟講，我覺得設計上唔係太大嘅刺激啦。即係其實。首先佢個機芯係 inspired by 啲舊嘅 movement 啦，咁佢 of course 佢自己做嘅，咁呢個我又冇乜所謂佢做唔自己做，但係即係個設計上唔係好 exciting。係啊，咁同埋我又覺得有少少俾人捧咗上天空咁啦。係，咁係咪真係天空咧？我又覺得佢唔係差，但係值唔值得要神咁擺咧？咁我又有待商榷。係啦。嗱咁今日非常之多謝 Jonathan 上嚟同我哋傾下錶啦，講咗 mainstream brand 同埋 independent brand 嘅分別啦，分享咗好多 indie 世界嘅知識啊。咁唔知大家又中唔中意呢一集嘅 Watch and Roll 咧？如果中意嘅話咧，就記住 like 啦、subscribe 同埋 share 我哋嘅 channel 出嚟嘅。Jonathan，我哋同鏡頭講個拜拜。拜拜。